今集同大家介紹一間可以實現天婦羅自由嘅餐廳，睇之前記得點讚、訂閱、分享我嘅 channel 啊！大家好，我係而家 B N 啊，今日嚟到油麻地食8街26，等於34，係一間日式嘅居酒屋。呢度飲茶咧都係自助，跟住有啲杯啦，上面有一個水壺就自己斟。面上有啲調味醬，乜真係有人會企上去個腳踏嗰度嘅咩？呢個就係我自選嘅天婦羅烏冬餐，有9大件。一件係松葉蟹鉗，一啖已經食晒。喺出面真係好少有松葉蟹鉗嘅天婦羅。令我最鍾意嘅蝦天婦羅啊，超長7寸，自家粉漿呢就有啲特別嘅，唔係最薄嗰種，我就鍾意食輕身少少。件起魚係炸得最靚，因為佢係最薄身。魚係唔適宜炸太耐，都有少少乾水。鮮蘆筍天婦羅一定要食，因為好鮮甜，好特別，又係出邊好少有嘅，爽脆。呢粒係帶子天婦羅，片好脆，成粒好啖啖肉都唔差嘅。天婦羅超爽脆。土蠔好大隻，冇縮水。我係紫薯天婦羅，雖然佢外邊係紫色，但裏邊其實唔係紫色嚟，咁有啲黏糯。係我最鍾意嘅軟殼蟹啊！呢個都好大隻，盤好精緻喎，隻蟹攬住一堆嘅蟹節，好似食緊飯咁，好味啊！好厚肉，入邊仲有蟹膏，似食到軟殼蟹裏邊有蟹膏。個烏冬呢，白雪雪，想講佢真係超級滑，未試過咁滑嘅烏冬。不過個湯就要講一講啦，佢唔係一種新鮮熬出嚟嘅豬骨湯嚟嘅。
度提供酒精飲品。講下我對呢間餐廳嘅感受先。呢間餐廳所有 setting、人啦、食物啦、影視，甚至乎裝修，全部都體現到佢哋對日本文化真係愛到入骨入血嘅地步啊！所以客人嚟到真係有一種置身於日本居酒屋嘅感覺，都係香港第一間俾我有呢一種感覺嘅餐廳。如果你鍾意今集嘅影片，記得支持訂閱、like、share 我嘅 channel， 鼓勵我繼續創作，拍多啲片。而家暫時仲係不定期出片啊！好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